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問經撒答，我係 Matina。國際兒童節特輯，你話小朋友細，主話佢哋最勁。今日呢一條片專係拍俾我哋個靈入邊仲住緊個細路嘅我哋。主耶穌話唔係做返小朋友，係信返嗰種純真。神話唔回轉就唔入得啦。馬太福音18章3節，你們若不回轉，變成小孩子的樣式，斷不得進天國。哇，咁嚴重啊 ！Yes， 係啊！我哋讀咗幾多本神學書，抄咗幾多次筆記，訂閱咗幾多屬靈嘅 IG， 都唔代表我哋入到天國。主耶穌唔係請我哋做呢個信仰導師，佢係請我哋做天父面前抱住公仔嘅小孩子。我哋係邊一種大人呢？邏輯型。主啊，我唔信，除非你解釋返俾我聽三位一體點樣喎。理性型。主啊，我要有 Spirit 幫我測恩典派落嚟嘅機率。第三就係同心型。耶穌話我餓，你可唔可以幫我？小朋友會好直接講我想要，大人就會話啦，我值得先至會去攞。讓小孩子來，主親自開 Green Pass。馬太福音19章14節，讓小孩子到我這裏來，不要阻止他們，因為在天國的正是這樣的人。當門徒以為自己係保安，小朋友唔好阻住主耶穌講道。主耶穌反而話：喂，你唔好阻住我哋嘅 VIP 啦！主係特登俾小朋友 priority， 唔係因為佢哋 perfect， 而係因為佢哋 really to trust without filter。哥林多前書1章27節，神揀選世上愚拙的，叫有智慧的羞愧；又揀選世上軟弱的，叫那強壯的羞愧。即係話神鍾意用你以為唔掂嘅做出嚟最掂嗰啲嘢。小朋友唔係未 ready， 佢哋係真 ready。小朋友係神嘅 investment。詩篇127篇3節，兒女是耶和華所賜的產業，所懷的胎是他所賜給的賞賜。人生嘅投資，你可以係買樓、買金、買 ETF， 但神最寶貴嘅投資就係一個小孩子嘅心。佢哋唔係將來嘅希望，佢係今日天國嘅子民。今日喺主日學，可能就係將來轉化世界嘅 Kingdom Influence。今日反思，小朋友跌咗起身再玩過，大人跌咗起身再內疚10年。小朋友，耶穌愛我，我就信。大人就話啦，耶穌愛我，但我上星期未讀經，可能唔愛我咁多噶啦。主唔係揾完美，而係肯信嘅人。挑戰你，我哋有冇失去信嘅簡單嘅能力呢？我哋有冇睇返個細路仔嘅信仰呢？我哋有冇試過問返主，我仲可唔可以成為你懷中嘅小孩呢？今日唔止係兒童節，係我哋返轉頭天父懷中嘅日子。記得天國嘅門口唔係淨係查 QR code， 係你嘅心係咪返咗去同心呢？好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我嘅問經所答，下條片見，拜。